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屋企咧好中意食嘅一個炒飯，就係香腸茄汁炒飯啦。咁啊，通常呢個炒飯點解會出現呢？就係因為有啲剩咗嘅飯喺度。我哋好多時都有啲剩咗嘅飯喺度嘅，而今日呢，我哋就剩咗一啲紅米飯喺度咯喎。咁啊，我哋撈咗啲白飯嘅咁樣，咁啲小朋友呢，就一般嘅啫，咁於是乎我就好想令到佢哋咧食呢一個紅米飯，咁啊點樣可以令到呢一個紅米消失於佢哋嘅視線範圍之中咧？就係將呢個紅色另外一個紅色冚住啦，茄汁咧就出場啦噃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！首先，我哋處理咗個飯先。呢度有隻雞蛋，我而家咧就想介紹大家咧一個咧炒飯咧冇衰嘅一個方法，炒飯冇衰。咁呢個炒飯冇衰嘅方法咧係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咧就係將嗰個雞蛋咧首先咧就撈咗落個飯度先。好，打兩隻雞蛋，拍佢。好，然後預備定一個手套。跟住，我哋將呢個雞蛋咧淋落嗰個剩低咗嘅飯嗰度，然後咧我哋就將佢撈勻佢啦。假如你冇手套嘅話咧，洗乾淨隻手先好做呢樣嘢咯。因為咧我成日都覺得咧用手去做咧係會勻循啲嘅。咁啊當然你覺得我唔中意啊，咁你用個羹或者叉慢慢撈勻佢都得嘅。最緊要咧，我哋勻循啲。咁啊，如果嗰啲飯咧係一嚿嚿咁樣嘅咧，記住研碎佢先 ，OK， 即係研開佢。咁然後咧，等嗰啲蛋漿咧都可以沾咗落啲飯嗰度啊。搞掂，我哋做其他材料啦噃。其實啲細路聽到茄汁香腸，哇，好開心啦！仲要係炒飯喎，我梗係唔會咁容易俾佢得逞啦。我加翻啲蔬菜入去嘅，咁啊，但係又唔可以俾佢哋見到，於是乎咧，我就加啲冇乜顏色嘅嘢落去，就係洋葱啦。嗱，我哋唔使多嘅，咁啊大概大半個到啦吓，咁我哋咧要將佢切咗粒先嘅，咁我哋咧就切粒先啦，可以切細粒啲嘅，咁啊冇咁容易被發現啊嘛。好。切完洋葱，切香腸。我哋今次咧就用咗一啲smoke sausage 啊，煙燻香腸啊嚇。咁其實咧冇乜所謂點切嘅，咁啊但係咧我就中意將佢分開啦，咁然後再分開一半，即係變咗4份啦。咁啊然後咧咁切。嗱，你最緊要咧就係個香腸一定要切得大過粒洋葱。我哋咧呢啲叫做轉移視線，啲小朋友咧見到哇香腸啊，跟住佢哋就唔會係好記得睇到嗰個洋葱啦。呢個都真係有用㗎，你信我啊！切切剁剁嘅嘢經已完成，我哋可以開始炒飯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攞咗個鑊出嚟啦，我哋燒熱佢先。咁你哋會見到咧就係有啲煙出現咗啦。咁啊燒紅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落油咯。落油之後咧，我哋將嗰個油喺個鑊度咧整得均勻啲，然後就落個飯啦。嗱，我哋咧就有個飯咧喺度煎一煎先，因為其實咧落咗啲蛋漿之後咧，啲飯咧較為黏㗎。咁我哋咧用呢一個火，其實咧就係煮翻熟嗰啲蛋。好奇怪地咧，蛋咧其實煮熟之後咧係會乾㗎嘛，咁啊乾身之後咧就會令到啲飯咧唔黐啦。而我哋將嗰啲雞蛋咧同嗰個飯係混和晒一齊之後咧，咁啲蛋咧其實基本上係包住咗啲米粒㗎。你咁樣做法咧，其實可以令嗰啲飯咧唔會黐埋一齊，就好乾身，就係一個非常之好食嘅炒飯啦。同埋呢個方法咧，基本上係唔係好使技術添嘅，因為佢係自自然然就會好乾身噶啦，係咪好正？其實好快咧，你已經見到已經變咗一粒粒噶啦。咁我哋而家用緊咧係一個中大火啊。好啦，呢個時候
我哋咧將嗰啲炒飯咧就褪去一邊先，跟住落少少油，然後落我哋嘅洋葱，跟住我哋會落多啲咁多啦喺個洋葱上面。咁我就會由佢咧喺度煎一煎先㗎，因為咧你一路咁樣炒啲洋葱咧，未必會炒得香咁，我就係想將佢咧炒香少少咁啦嚇。如果你驚嗰啲飯會燶嘅話咧，你可以喐一喐個鑊，打斜佢，將佢，咁啲火咧就唔會去到呢邊嗰啲飯度啦，可以咁樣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或者可以較返中火都 OK。好啦，咁我哋見到啲洋葱半透明嘅話咧，我可以炒埋一齊啦，將啲飯好，跟住又係咁啦。放啲香腸落去，加翻啲咁多油。同樣地，你可以斜一斜個鑊，等啲腸煎下先。嗱，假如咧你覺得哇喺嗰啲洋葱啊、腸啊，好似你咁樣一齊炒咧，我 handle 唔到啊，好似好撈教咁樣啊，冇問題嘅。你可以咧喺炒個飯之前炒一炒啲洋葱先，跟住咧攞起佢啦。然後咧，再炒一炒嗰啲香腸，再攞起佢。咁啊，但係步驟多咗，不過咧，你個人就會安心啲咯。OK， 好啦，咁啲香腸咧少少燶，我哋又可以咧將佢同啲飯擺埋一齊啦噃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落啲生抽咯。我哋咧會喺個鑊邊度落啊。而家咧，你可以較翻咧呢一個中火啦。好，最後要落就係茄汁。嗱，我哋呢度咧，我哋要分一半去落㗎吓。OK， 落咗一半先，炒勻佢，撈勻咗之後，落埋嗰一半。嗱，炒到呢一度咧，我哋會發現啲飯咧係黏黏地嘅，因為落咗茄汁啊嘛。咁我哋咧就要將啲飯攤開佢，咁啊由佢喺度咧煎一煎先。嗱，茄汁入邊嘅糖分咧就係因為咁樣煎一煎咧而會焦糖化，咁嗰個飯咧就會更加脆身同埋香身啦。咁亦都咧唔會咁濕啊嚇。咁我哋煎咗一陣㗎啦，炒一炒再。嗱，炒咗幾下之後，你會發現咧嗰啲飯咧已經又冇咁黏咯喎，咁即係話已經係 ready 噶啦，食得噶啦。食飯，哇，正啊！哦 ，very happy， 試少少，留翻俾啲小朋友。嗱，真係噶，遮晒啲洋葱，你嘅視線咧只會係見到嗰啲香腸嘅啫。呢個掩眼法，聲東擊西，係咪好好咧？仲要好好食添。我啲僆仔咧，俾我呃晒。有興趣嘅話，跟下呢一個實食冇黐牙嘅食譜啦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食嘢。